好啦，歡迎嚟到奇異妄想啦。咁啊，又係一個禮拜一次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啦。今日講下人生使用說明書第7集啊。咁啊，點樣活得精彩呢？咁樣點樣先叫好好利用時間呢？咁有一個呢個世紀其中一個最呢個有洞察力嘅人呢，佢講過一個問題，就係話好多人呢就知道佢點樣做即係解決人生上嘅問題，但係重點呢就係佢有冇問過正確嘅問題呢？咁樣嗱，好多人呢都會焦點呢就喺點樣解決嗰個問題嗰度。佢人生好多難題啊，或者佢想要去做啲乜，但係佢從冇諗過邊個問題佢應該去解決呢？咁當然啦，個人生好忙碌嘅時候呢，你有好多嘢要處理啦，突然間咁變咗你個先後次序好似冇得揀咁吓，咁往往呢就係答咗啲唔啱嘅問題啊。咁例如每個人都會因為佢嘅身份啊、狀態啊、學識啊、職業啊，會有一個呢諗法。嗰個諗法呢就係未必係真係佢想要喎，只不過呢佢個身份地位呢係需要佢去做咁嘅嘢，即係有啲定咗型，即係好似呢大咗要結婚啊、家庭主婦啊，或者呢你要出去要有返事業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但係有冇諗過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會咁諗嘅呢？點解你要跟住人哋嘅期望去做？點解要跟住人哋嘅期望去使用你嘅人生呢？咁呢就係好冇效率嘅，我覺得。所以你要問啱嘅問題。如果你想獲得一啲啱嘅嘢呢，你就要問啱嘅問題。即係譬如好似好多人想要一個感情咁樣，感情生活咁樣。咁但係往往呢啲人就會諗啦，梗係有錢先至有異性噶啦，係咪？有啲人就會覺得一定要有樣先有異性啦，佢甚至去整容啊，或者做好多嘢去嘗試咁樣。咁男嘅咧就會諗，喂，我梗係要揾多啲經濟基礎先至有女仔中意啦咁樣。咁佢努力咁做嘢，做咗好耐或者嘥好多時間去揾多啲錢咁樣。但係佢發覺最終咧，當你冇時間啦，你錯過咗好多機會啊！去到最後嘅時候，你可能有錢，但係你一樣咧都係冇感情喎。即係所以兩樣嘢唔係一致喎。尤其是而家呢個世界呢，好得意，佢將所有嘢呢同經濟掛咗鈎啊！咁即係話，喂，你成功，你有錢就係成功噶啦？唔係喎，有錢可能佢係好失敗喎，佢家庭可能好失敗喎，佢可能異性緣完全係零嘅喎，佢或者佢生命上面完全唔開心喎。嗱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一路做緊啲嘢，你都好質疑自己，喂，點解我要咁做？反問自己嘅時候，點解我咁唔開心呢份工都要繼續做呢？或者我咁唔開心呢樣嘢我都要繼續做呢？咁樣，其實你有選擇嘅，係有選擇。咁當然唔係完全自由啦，做人就，但係我有得選擇噶嘛。我冇需要完全咁極端但係最低限度我會諗一樣嘢就係，我想要嗰樣嘢，我就要爭取。我要向嗰方面去行第一步，就唔好咧等到你翻唔到轉頭啦。你去到一個年紀已經翻唔到轉頭，你好多遺憾啊！呢樣就最慘啊！千祈唔好咧翻轉頭就話當初我其實唔應該放咁多時間喺事業。其實你係唔需要咁多錢，你可能需要嘅就係一個穩定嘅感情啊，有個伴侶啊咁樣。呢啲係要花時間去經營。而呢啲係一啲選擇嚟嘅，即係你選擇咗呢樣咧，第二樣嘢可能被忽略。所以咧，人生說明書咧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就係
你選定一個你想行嘅路徑，或者你需要事業嘅，咁你要犧牲某啲嘢。但係你獲得咗之後呢，你會覺得，喂，我係咪想要呢樣嘢呢？嗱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好多人都呢個社會咧就會覺得，喂，個經濟實力啊，或者獲得啲成就啊，或者買到啲乜嘢係一個地位咁樣啊，或者人識啊等等。咁但係其實係咪你自己嘅目標呢？定係人哋加諸喺你身上嘅目標或者期望呢？如果你一世人都係為咗人哋期望而活呢，我哋好慘啊！去到最後，你滿足晒佢哋啦，到最終。有啲乜嘢你自己本身真係中意嘅呢？咁樣，咁當然啦，唔排除有啲人呢，佢嘅目標就係咧令人哋開心，令家人開心。咁呢個就係犧牲咗佢自己，呢個就係佢嘅目標。但如果你覺得係呢個係你目標嘅話呢，你就唔好抱怨咯。你唔好抱怨話，哎呀，我點解冇我自己嘅人生？點解我冇我自己想做嘅嘢咁樣？你犧牲就係你自己想做嘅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個係切切實實做咗你想做嘅嘢喎。但話說回頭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每個人咧對自己認知多啲，喺內心裏邊咧多啲問自己，究竟我餘下都時間唔多啦，好似每一日都係最後一日咁樣。咁究竟你會選擇用呢24小時做啲咩呢？唔好再延遲啦，盡快揾到你覺得值得去做嘅嘢，唔好再俾人咧綁架咗你啲時間。